啦，唱歌咁好聽，咁靚女，咁一見鍾情咗咯。咁鍾情咗就唔諗咁多㗎啦，以後嘅嘢以後先再慢慢度掂佢咯。咁兩個女對你好唔好啊？乖唔乖啊？兩個女？嗰兩個女咧就基本上細個嗰陣時係好乖嘅，唔知點解大個咗咁中意頂我，尤其是係邊個？阿家姐你？係，其實咧，我覺得我飾演反叛青春期嘅少女都冇乜違和感，本色出現都幾本色喎。你本身自己係唔係一個頂心杉嚟嘅先？我本身唔係㗎，我自己係一個由細到大聽媽咪講到一個極點嘅，其實我唔識駁嘴㗎，係咪睇唔出啊？所以轉數好快咯！你唔好講我，你發生咩事啊？即係你喺背後壞咯，即係我出去玩又啱我識咗個男朋友啦。但係咧，我終於明白點解我哋兩姊妹咧